對比東山口市場嗰邊咧，呢邊就熱鬧好多嘅嚇，因為呢邊咧啲價格就實惠好多啊，10蚊盒啊，成啊咁呢邊啊賣菜，我見到油麥菜3蚊，咁郵局應該都唔會關門。咁再嚟前邊咧就儲錢路小學，小學門口咧排晒長龍驗下書，終於嚟到龜崗啦嚇，幾熱鬧喎！阿姨買餸啦，啲阿姨買餸啦，送外賣嗰啲哥哥啦，跟住餐廳正常有開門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咧係11月29號，咁如果一直有留意開本地新聞，又或者有睇開我頻道觀眾應該都知道啦。咁海珠區咧就靜默咗好耐啦，即係足不出戶嗰種咧，有啲地方解封可以開車入去，有啲地方咧就直頭圍閉住喺裏邊唔可以出入嘅。咁咧接落嚟到天河番禺亦是如此。咁琴晚黑即係11月29號嘅凌晨即係幾個鐘頭之前啦。越秀區同埋荔灣區咧，亦發出咗類似嘅通告。咁咧呢一個通告咧發得係比較特殊嘅，佢係以往咧通常都係12點前後發噶嘛，佢咧係4點幾，差唔多5點鐘先發出嚟嘅。呢個通告咧好得意嘅，我讀俾大家睇下。嗱，正如新聞所講嚇。今日咧29號凌晨至早上發出咗公告啦，各個區域。咁荔灣區同越秀區咧就差唔多類似嘅，叫做開展無疫小區、無疫流動嘅創建劃定高風險區域下邊我就唔再慢慢讀啦。咁首先咧呢個通告咧所講，佢係從29號凌晨發出啦一直到12月3號24點嘅，咁咧就會點實施咧？首先呢個咧我慢慢讀啦，無疫小區、無疫流動呢啲新詞語我唔同大家慢慢解釋啦。其實呢一種做法咧，以往都係有咁做開㗎啦。咁譬如話喺小區裏邊設立一啲數碼先至准入各種嘅。咁繼續往下邊拉咧，就比較有實質性嘅條文啦。提倡居家辦公，嗱，大家睇住呢兩個字倡導或者叫提倡啦其實係一個意思嚟嘅，提倡居家辦公。咁然之後咧減少人流動與聚集。咁至於第3條咧，其實一路以來都係有咁操作㗎啦。咩大型會議論壇培訓演出呢啲基本上都絕跡咗好耐。第4係一個比較重要嘅，我哋會睇到基本嘅生活運行啦，譬如話水電、燃油、燃氣、通訊、環衛、糧油供應，咁即係市場啦。我哋可以理解為生活超市。咁再簡單啲理解咧，就係賣嘢食嗰啲地方咯，係咪？咁接落嚟咧，仲有呢個其餘經營性場所一律停產停業。咁眾所周知咧，越秀咧其實係一個老城區啦一路以嚟咧即使係擴傳比較嚴重都好包括各個區都會有零星嘅病例也好，咁都唔會出現大規模嘅封閉圍住佢唔俾車行各種嘅。咁時至今日咧，當然呢條文裏邊咧，呢個通告裏邊咧亦都冇講到話唔俾車行、唔俾公交車、唔俾地鐵行，係仲未有講到咁細節嘅。咁至於你話驚唔驚咧？你話唔驚係假啫，即係大佬我一個越秀區人即係感覺上就係終於殺到埋身啦會唔會過幾日繼續加碼咧？咁就不得而知。趁住呢3日好好出嚟睇下市面狀況啦咁今集嘅影片咧我就會帶大家去東山口嗰邊睇下嘅。眾所周知咧，越秀區其實係以前由越秀同埋東山合併埋一齊嘛。咁東山口就固然就係東山區嘅核心地段啦。今日就帶大家過去睇下，睇完之後可能會過農林下路嗰邊睇睇，因為嗰邊會比較多寫字樓嘅。至於東山口咧，就一來係居民區啦，二來咧亦都會有比較多旅遊區啦我哋過去睇咗再講啦。
嗱，既然未到，又同大家講下故仔啦。咁我女係讀緊初中嘅，咁啊已經喺屋企在家學習好長時間㗎啦，好多日㗎啦。咁咧以前咧每日啊，佢都要檢驗完核酸落樓一次，咁然之後咧就上報俾老師嘅。咁啊到琴晚黑sorry 應該係前晚黑就學校就發咗通告啦，咁就話已經唔需要再每日檢驗核酸啦。如果你係上網課嘅話，咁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阿爸阿媽，包括我老婆咧，佢都唔會每日驗核酸，因為我每日都要出門口咧，所以肯定穩陣啲。但係我阿爸阿媽咧就唔知點解收到通知，就話你經過高風險地區，我老婆都係咁所以咧佢哋今日應該又會再去檢驗一次核酸咯。唉！嗱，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中山一路啦我啲車睇上去唔算太多好，廢話少講，我哋快啲行啦，前邊就到東山口樹。好啦，經過不遠咧，我哋就嚟到樹前路啦咁咧，根據呢個通知嘅規定咧按道理所有賣嘢食嘅地方咧都係可以開門嘅。咁郵局應該都唔會關門。咁再嚟前邊咧就樹前路小學，小學門口咧排晒長龍驗核酸。咁再嚟銀行睇上去咧就應該有開。不過咧，我媽發現屋企附近嗰啲圖片就係咁噶啦。友誼關門屋企附近招商銀行關門，建設銀行關門，招商銀行關門，連超市都關門啦。咁肯德基應該都唔例外嘅。咁但係呢邊咧就有所不同嗱，大家應該睇到啦比較得意咁至於對面咧東百都係正常有開門嘅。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廟前直街，咁咧我會踩單車拍攝嘅，我哋睇下附近情況如何咁我知道附近都有大市場，不過呢個鐘數咧差唔多到12點啦，可能冇咁多人吧去到再講。咁踩單車係特別快嘅前邊咧就已經係2所大學校啦，咁肯定係會關晒門㗎啦，好多人㗎啦。咁往時呢個鐘數開始啲同學仔出嚟食嘢啦。南信雙皮奶就關門。咁至於對面咧啲奶茶鋪佢都係繼續可以開門茶餐廳各種亦是如此。咁我又係嗰句啦，都唔知講咗幾多次。如果換著平時咧，我係冇辦法咁樣喺呢度踩單車嘅。依家嚟到學校門口正局得更多，應該市場嗰邊會熱鬧啲嘅。我哋喺附近兜佢睇下咩環境啦。培正小學嘅。據說咧今日嘅天氣係話會降溫嘅，因為琴晚咧真係估你都估唔到，我仲要開冷氣先瞓得着。咁今朝我着咗件厚衫出嚟，而家咧成頭汗啊！據說咧呢邊都係有病例有樓封咗嘅，不過好似唔係呢邊，係近五羊新城嗰邊嘅咯。我今日就唔過去啦。你喺前邊阿姨係嘛？你話琴晚出通告，你話買定啲，亦都不妨嘅聽講有好多海珠區嗰啲人發消息出嚟話好難訂嘢食係咪咁咧？就不得而知啦。啱先嗰度咧其實就算唔係疫情平時都係咁少人嘅，好正常嘅好正常嘅。只不過影相嗰啲人少咗嘅啫。咁嚟到呢邊咧，就慢慢見翻多啲人有啲街坊市民出嚟，可能要買核酸有車經過同埋買餸嗰啲阿姨帶隻狗仔出嚟行嗰啲咯。
好啦，風景啊睇過啦，接落嚟咧就帶大家去市場周邊望望啦，就喺呢度轉過去嘅啫。咁啊市場裏邊我唔入啦，嗱老老實實啦，我都帶大家行過唔少市場啦。咁啊睇下應該正常有菜賣嘅。咁至於菜價咧，嗱好老實講啊，就算冇疫情咧，呢度附近嘅菜價都唔會太平啊。個市場整到咁鬼靚，反而啊外邊呢啲咧就經濟實惠啲咯，所以特別多街坊市民選擇係有原因嘅。嗱好老實講啊嚇，即使出咗呢個通知都好啦嚇，感覺上咧唔算太多人，當然亦都會有一個原因就係話。我過咗買餸最佳時候啦，係嘛？江嶺北啊、東山口市場呢度啊，亦是如此。對比啊，東山口市場嗰邊咧，呢邊就熱鬧好多嘅嚇，因為呢邊咧啲價格就實惠好多啊，10蚊盒啊，成啊咁呢邊啊賣菜，我見到油麥菜3蚊。好，經過不遠啊，暫時睇嚟咧，同我媽發俾我啲圖片睇啊，呢邊咧執行就未有咁快啦嚇，因為按嗰個規定所講啊，應該我每一個社區裏邊咧都係要掃碼噶嘛，暫時未見到。咁市場當然係要掃碼嘅嚇。接落嚟我哋翻去龜崗嗰邊睇睇啊。終於嚟到龜崗啦！幾熱鬧喎嚇！阿姨啊買餸啦，啲阿姨啊買餸啦，送外賣嗰啲哥哥啦，跟住啊餐廳正常有開門啦，連對面賣衫呢啲都係咁樣啊！睇上去好似嗱呢度開始見到要掃碼啦，不過個個咧都係掂行掂過嘅。咁可能啊有通知未落實到嘅啫嚇，一個區，大家基層工作人員都要理解到啲通知啊嘛。不過咧好老實講啊，我唔覺得有任何異樣咯嚇，就多咗啲小朋友，因為佢哋唔使返學啊嘛。同埋呢啲鋪頭啊繼續開門啦，買餸阿叔啊繼續買，最多咪買多2條係嘛。咁啊呢邊咧一如以往咁熱鬧嘅，幾好唔錯。包括東村飯局如此啦，佢啲嘢幾好啊，又平又靚。不過呢個鐘數咧未打折就唔好制住嘅嚇。咁啊前邊東山湖啦、廣州酒家啦、常來小姐仲買埋嗰啲小菜添。嗱，反而呢個口咧，我就見到好多人喺度掃碼先至俾入啦嚇。我係見到嘅，咁可能出口入口唔同咯。好。嗱，啱先我哋睇過啦，雖然地方有所不同，咁當然啦，嗰個通知佢只不過係倡導嚇，即係叫做可做可不做嘅。咁啊，倡導嘅意思咧，就算你開咧，佢都唔會罰，佢唔係海珠區咁樣，你試下開啦，揾個城管去捉鬼你啊，係咪先？雖然我未見過啊，係啊，我未見過，不過咧，我文件所理解確實如是。好，咁我哋而家就踩部單車過去農林下路睇下啦，佢。好，咁經過不遠咧，我哋就嚟到農林下路啦。又睇下實況如何啦。
咁啊呢個鐘數咧差唔多夠12點㗎啦。咁啊按道理如果換做以前咧，呢度好多附近啊寫字樓啊嗰啲人啊就會落嚟食 lunch 㗎啦嘛。咁啊而家睇見咧就外賣哥哥最多咯。不過老實講啊，車就好多啦，大家睇下咁多車擺喺度咧，講明一係就送緊嘢，一係咧就攞緊嘢嚇。咁啊講明係好多外賣哥哥嘅。咁啊附近啊餐廳多，仲有一種原因咧就話佢提倡居家辦公啊嘛。喂大佬邊有咁快啊？你最起碼俾一個朝頭早佢哋交接啊，拎嗰啲電腦翻屋企啊咁樣啊嘛，係嘛？咁至於對面咧就永盈茶餐廳啦，依家咧就只能接受外賣咯。我哋過對面馬路再講。好，咁我哋終於過咗嚟對面馬路啦。好老實講啊我喺越秀區拍攝影片呢一段時間啊，之前都曾經去過越秀區周邊啦。確實同荔灣區對比咧，呢邊嘅水馬咧實在唔算多嘅。嗱，譬如好似大家見到對面紅色嗰啲，其實同疫情係冇關嘅。包括前邊醫院亦是如此，佢平時都係會圍水馬嘅。譬如好似加油站呢啲啊，咁啊繼續正常運作中嘅好合理啊，嗬。咁好多人咧就只能點辦咧？打包一份美食翻去公司慢慢嘆啦，一路睇翻琴晚嘅重播，一路食個 lunch， 其實都唔錯嘅。嗱，終於嚟到呢度咧，我哋見到有啲鋪頭關咗門啦，咁啊同規定有冇聯繫咧就不得而知。咁至於餐廳賣嘢食繼續營業中，呢邊咧就繼續買條靚褲。終於嚟到醫院門口啦，幾個鐵馬後邊隔住嗰啲咧，就係喺醫院嘅病人啦、病患啦，咁啊佢哋就喺度交接咁樣嚟攞佢哋嘅午餐啦。因為咧入咗醫院咧，你唔可以隨隨便便出嚟㗎。咁啊，你要有24小時陰性報告嘅。咁入咗去咧，你日日都要驗之類啦咁所以咧，佢哋唔會貿貿然走翻出嚟。有啲家屬亦是如此咯。呢度咧就係入院部嘅地方啦都唔係好多人嘅喎，同我之前同大家去幾間醫院睇過呢度真係唔算多。然後講下巴士啊，大家睇下前面呢部，佢係海超環站已經唔去啦，咁佢只能咧改成短線去到東湖咯。咁至於前邊呢個孖23咧咁啊，白雲路就冇影響嘅，好似白雲區有部分都可以入得翻去嘅，唔肯定以實際為準。再行前少少咧，就係醫院嘅急診部啦。我哋又過去睄下聽咩環境咧。嗱，就係呢度啦，發熱門診急診咯，唔多人喎，唔係唔多人，係冇人啊。咁睇嚟同白雲區上次我哋經過嗰度見到有好大差別。終於嚟到影片嘅最後呢一部分咧，我係喺對面終於見到水馬啦咁佢應該係真皇帝嗰種，可能呢度有病例咁圍住咯，就僅此而已嘅啫。而且係咪咧都唔知，我見到人行入去喎。反而呢邊廣百咧就關咗門啦隔離咖啡店繼續有開門嘅。至於呢個咧專門做烤鴨嘅餐廳咧，我食過幾次啦，都還 OK 啦不過今日唔食啦我對面咧唔係圍閉再確認清楚係驗核酸嘅地方，只不過中午咧冇人排隊因為人哋驗核酸嗰啲工作人員都要休息食晏㗎嘛，係嘛，所以就冇開，唔係圍閉，唔係水馬。好咁琴晚出咗呢個新通告。琴晚出咗呢個新通告啦。今日咧就輕輕嚟東山口呢邊睇過，一切如常。我嘅感覺就係同以往係一樣嘅，該開就開，該關就關亦都冇話特別緊張嚴重呢啲字眼嘅，甚至連水馬都見唔到啲，淨係咁幾個，佢唔屬於圍閉嗰種水馬，只不過真係上去攔下路嘅啫。不過至於其他地方係點咧，我哋不如留待下集分曉啦，好唔好？下集再算啦睇下聽日又有咩新消息出到嚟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